Hello，大家好！一年一度嘅國際騎師邀請賽今晚就正式上演啦。其實係稍後好短嘅時間之後就會嚟呢個1、2、3、4關啦。咁要 say 個 sorry 啦，因為我原底應該係今朝9點10點拍呢條片嘅，但係好多狀況嘅情況底下就導致到頭場都已經開跑咗啦，全程路通作為膽嘅飛咧已經唰一聲搣到碎晒啦。咁係啦，4場嘅大鬥法咧，我估型男又好，索女又好咧，都會出盡力㗎啦，叮當碼頭底下去分勝負，甚至乎啲6、7、8名啊，嗰啲全部都係個零身位底下翻嚟。咁因為我太遲 upload 呢條片啦，騎師我係會撐嘅，可能都係潘頓啦，但係好平均啊，真心。咁但係你買得多幾位，買多幾番，咁但係嗰個成本大咗，個賠率又唔係咁吸引，所以你話事前去睇可能就潘頓啦，但係陣間一跑到第2關或者第3關再補，唔係咁後冇得補，即係跑到第2關再補一補飛睇睇點環境啦。咁直接去第9場啦，2班1500米，因為太遲去講國際騎師邀請賽嗰4場，咁可能跑咗2關，大家先睇到條片又冇乜意義，或者其實聽朝先睇到㗎啦，我都唔知，我自己冇眼睇，太多唔同嘅狀況。我今日係嬲住嘅，但係直接去呢個第9場啦，希望多啲朋友有緣分睇到啦嚇。9場2班1800米，傾向揀3隻馬，3號、7號同埋11號，咦，全部單數喎，係啦，可能佢哋3個做膽咩定拖翻2、3隻腳買4連環嗰啲咁嘅 friend 啦，因為係啦，因為有好幾隻係直接查得嘅，我認為係3號行頭起連勇敢，因為我 call 起咗佢啊，佢呢個中長途嘅淺上下，因為就算唔贏佢可能都有啲 pace 或者有時埋到 Q 仲要有啲賠率添啊，跟住 ending 咧，就算佢真係俾唔到派彩我哋啦，但係佢自己都會攞到啲獎金咁樣，咁所以呢隻係 keep 住好穩定水準嘅嘛，所以我係幾中意嘅。咁今次有個1檔形勢 good fit 啦，上場近完跑完冇跌窩，跟住你再加粗嘅情況底下，我就一定會要佢啦。跟住然之後咧就到呢個7號嘅人心星，雖然話初跑呢個路程咁，但係之前睇下先，1800識近嘅嗰邊係田草，咁命頂就係今季嘅佢其實枕住嗰個表現好穩定啦，長期近啦，有場個名次爭啲，但係其實都唔係話輸好遠嘅。咁上場我就覺得咁你落飛嘅情況底下，其實應該都好多人突然之間再支持佢啦，咁啊再飛啲飛落去啦。咁但係有啲失望就因為佢輕輕塞咗，希望今日都唔會啦。咁佢一直相對主動啲嘅嘛，咁我諗佢跑1800會可能容易過1650或者1600嘅，睇下先。跟住就到彭才啦，呢一隻係持續睇住佢進步嘅馬啦，咁今日佢就輕磅啦，因為贏咗上嚟，而上場好亮眼嘅就係其實佢喺好後去追翻上嚟頂板，咁你以末段最強勁嘅節奏同埋速度去衝贏翻嚟，跟住你仲要冇跌窩喎，然之後你上班去對住一棚重少少或者其實今年都幾〜唔好彈人哋太多啦，即係總之彭才係真情我都覺得係可靠嘅，咁你另外 keep 到狀態，然之後又輕磅，咁所以就算佢上嚟2班挑戰我都會撐佢，咁主要係呢3隻，咁你話真係數到4選嘅話，可能要隻數字天文，因為檔位形勢唔差啦，同埋其實佢即係本身佢都係啲長途少少嘅馬，跟住training 唔知邊一課我見到走個都幾醒神喎，咁可能谷草一嚟就呢一個啦，咁試去留意下佢啦，咁係啦，我傾向會咁樣睇佢啦，跟住再數可能係大浪淘田，咁但係個形勢有啲惡劣啲，咁睇下個騎師如何走位啦。阿安係啦，係咯，主要係呢5隻啦，咁希望大家 enjoy 呢一晚嘅賽事啦，咁跟住就到 IR 啦，然之後我就要喺馬上出現啦，我確認到 IR 返工嘅時間同埋地點，我就再喺社交平台度 update 大家啦。咁講到嚟呢度先，係啦，稍後我 story 會再 update 唔同嘅資訊㗎啦。好，就咁先。